十幾年前就識咗個警察，當時我係認真嘅，有時我真係唔係好想做，夾硬拱我個頭埋佢嗰度，佢係唔理你感受嘅，即刻就插入嚟咯。有2次我係流血嘅，點解你喺我度就可以成日同你女朋友講電話覆 WhatsApp，但係喺你女朋友嗰度就連電話 WhatsApp 都唔覆得，我係好介意。你今日同我做，琴日已經同條女做緊，自己又好賤格啦，點解會咁樣一次又一次俾人玩，你都去做呢？我都感受到佢係鳩痕先嚟揾你咯，知就知你渣男噶啦，但冇諗過渣到咁咯。同佢食飯呢，佢永遠都係話冇錢嘅，幾百蚊佢對佢嚟講係好多噶啦。Hello， 歡迎翻到嚟情感關注組，我係何師，我係達達。達達，你相唔相信緣分嘅？相信啊。咁咧，如果啦有一個你以前嘅男朋友，細細個嗰陣分咗手喎，過咗一段時間之後，佢再揾翻你約你食飯，你會唔會應約？如果我中意佢咧，我應該會去嘅。咁即係你都真係一個好相信緣分嘅人啦。係啊。今集嘅事主咧就係同你一樣，都係一個相信緣分嘅人啦。一個10幾年前嘅男朋友揾翻佢。點知就係因為佢就好似你咁樣出嚟應約，就發生咗呢一段真係橫跨10幾年嘅，可以話係孽緣啊！哦，我哋打俾佢啊！哦，聽講咧佢係警察嚟嘅喎。Mandy。 Hello，Mandy，呢度情感關注組，我係達達。 Hello， 我係何師。 Hello， 你好，係何師達達。係。咁知道 Mandy 係，你哋好啊。係知道 Mandy 今日想打嚟分享一個同渣男警察橫跨10幾20年嘅一個故事喎。都係啊。係咁嗰時後生拍散拖嘛。好，你介紹下自己先。咁我就本身而家差唔多踏入中年啦，差唔多40尾啦。咁10幾年前咁啊30零歲嗰陣時就識咗個警察。點樣識㗎？係。嗰陣時因為都好多 online game 啊。咁變咗喺 online game 嗰度咧，純粹係有啲玩遊戲嘅。可能有啲係馬來西亞、台灣或者其他地方。咁啊，香港人都有嘅。咁啊，可能喺裏面玩遊戲之間可以傾偈咯。咁啊，講下，咁啊，大家就知道大家對方係香港人。之後一段時間，大家傾咗定偈，咁啊，相約出嚟就飲嘢食飯咯。覺得出到嚟，跟住佢就同我講，就話佢原來離咗婚，啱啱同個太太。咁我當時就啱啱冇拍拖嘅。咁啊，變咗大家可能一拍即合啦，差唔多1個零2個月到啦。咁啊，變咗我同佢算係拍散拖啦，又唔係話好真係成日見，只不過可能1個禮拜出2次街3次街咁樣咯。即係話你哋拍散拖嘅意思係有共識，大家都拍散拖嘅，即係唔會認真咁樣嘅。其實當時我係認真嘅。但係你發覺到佢唔係咯，同埋當時我係即係好老實講啦，我都有出嚟即係飲酒啊玩嘅卡拉 OK 嘅。我眼見好多警察都係玩啊玩女啊嗰啲，咁我當時我都知佢係屬於呢一樣嘅。咁可能自己個心態就係悶啦嗰陣時，同埋後生咪是但啦，你玩我咪玩咯。到有一次咁啊，有一晚咁，我想同佢傾偈啦，可能8、9點，咁佢就冇聽到電話。跟住再隔咗差唔多半個鐘打翻嚟就鬧我咯，就話點解我係咁打俾佢？其實當時我係打咗2、3次，咁就佢就話唔使成日咁樣打嘅。咁啊 OK 啦，咁我就即係當時我都俾佢鬧完之後都算啦。咁啊到第二日下晝5、6點到啦，咁啊佢打嚟同我講，我同佢唔係好夾，就話要分開。咁我聽完之後當然有傷心啦，但係即係當時嗰刻就覺得2個月啫嘛，是但啦。咁我當時就即刻就 block 咗嗰個電話同埋 WhatsApp 噶啦。即係直頭都唔會再揾嘅，大家雙方。咁就大家不了了之啦。咁我之後我亦都隔咗幾年，我都同個男朋友結咗婚噶啦。我哋想問翻啦，即係你哋分開之前啦，你哋嗰個相處模式係點樣噶？即係你哋拍拖有冇啲咩？相處模式就係有冇啲好 sweet 嘅事情？
其實冇㗎，佢個人都比較係點講咧？我覺得佢係當時都有出去識女仔嘅，即係可能我只不過係當時其中佢一個女伴咯。佢唔係話好貼身嗰啲人嚟嘅，唔似話我之前拍拖嗰啲男仔咁樣，即係有啲溫馨嘅事。只不過可能佢嗰日冇街去，就先揾你嘅，你係 feel 到嘅。即係我自己亦都唔係話真係拍過一兩次拖，你係 feel 得到呢個男仔唔會認真對你嘅。所以當時我就佢話分開，其實我都覺得係遲早嘅事，咁啊唔緊要咯，只不過係你講先，咁咪好決斷咁樣，大家就冇聯絡啦。但係你啱啱話你哋一個星期都去2-3次街㗎喎，咁樣都唔算密咩？其實佢係純粹揾我攝時間咯。我即係可能真係，只不過佢當時即係出個街食個飯咁啊走咁樣。咁當然有嗰時有性行為嘅。嚇！你係睇得到佢可能貪圖呢樣嘢咯，知道嘅。我真係每次出親嚟見面都會搞嘢嘅。佢係幾需要呢樣嘢嘅。咁你有冇見過佢啲屋企人啊、朋友嗰啲啊？唔好話屋企人啦，朋友同事啦，即係2個月。冇。佢試過有1-2次帶我去佢嗰啲朋友，即係都係唱卡拉 OK。但係同佢唔係好熟㗎，好奇怪㗎。一去到坐低，可能大家唔係點講嘢嘅喎，又唔係點樣玩咁樣，大家靜靜坐到，真係冇乜交流嘅。好奇怪㗎。係咪？我想問你哋發生關係啦，因為佢係啱啱離婚啊嘛。咁你哋喺邊度發生關係啊？其實都係爆房㗎嗰陣時。係啊，即係當時我又唔會即係帶佢翻屋企啦，佢亦都可能佢翻嗰時佢已經翻去佢屋企度住㗎啦。咁可能大家唔方便嘅，咁啊當時都係出嚟爆房，甚至乎過夜。但係第二日咧就你 feel 到嘅，佢係唔會關心你，冇噓寒問暖嘅，只不過嗰晚佢出嚟就先至揾你嘅啫。咁你嗰陣時你係肯定佢係真係離咗婚嘅？冇，其實當時因為大家都點講咧，唔係話熟到咁深入噶。即係唔係話深入到話，即係講到每一分每一節，同埋當時自己個心態，你 feel 到呢個男仔只不過係你其中一個伴侶，咁就你自己我自己個心態都係諗住拍散拖嘅。或者我自己當時都係悶，咪大家出嚟可能純粹玩下或者各樣嘢，即係啱咪繼續落去咯，唔啱咪大家分開咯。明白，即係大家都係類似玩玩下，咁最後就分開咗啦。咁然後你都結咗婚啦，係啦。咁之後點啊？之後其實我又真係拍拖啦，跟住再結婚，咁就之後過咗差唔多13年後，突然間有個信息俾我，呢個人就問我記唔記得佢，咁佢叫咩咁樣咩名？我哋俾個名佢啊，阿輝。咁我當時係咯，阿輝，求其噏個名啦。阿輝，我哋叫阿輝咁樣啦。俾個名佢。係啦，叫阿輝啦嚇。咁就佢就問我記唔記得佢叫阿輝，咁我梗係記得啦。但係因為你知我 block 晒佢本身個電話，佢就用咗第2個電話嚟 WhatsApp 我嘅。咁好啦，咁啊之後大家都係 WhatsApp 啊，大家講翻啦。原來佢後尾都再結婚，跟住就有埋小朋友。跟住我聽到嘅時候就係，因為當時其實佢揾到我嘅時候，我係離咗婚嘅。可能我當時又真係悶悶地啦，又想知道呢個即係朋友點樣咧？咁啊問咗幾次出嚟食飯，咁啊好啦，就出去食飯啦。咁啊講翻佢原來出翻去，又係同我講，原來佢同佢太太又係有感情問題，又就係離婚。咁當然我出到去又係俾佢，講佢太太幾唔好。咁當然嗰個男人覺得自己付出咗，為咗頭家點。咁因為我知道佢真係當時呢10幾年係為頭家嘅，有付出嘅。但係可能佢太太真係都，佢係個人係有啲問題嘅，佢個即係精神或者心理狀況，可能佢個性需求佢幾苛索㗎。咁就食過幾次飯，咁啊當時我都即係好老實講，我單身。咁我聽到佢都係就嚟離婚，但未離婚㗎，其實係未離婚嘅。咁就大家出過幾次後，咁啊我哋都係發生咗關係嘅。咁當時我就覺得，我想問你哋嗰陣時幾多歲啊？
阿輝都50幾噶啦，係啦，咁就好啦，咁我就諗住可能真係呢個姻緣會唔會係10幾年後先發生咧？我當時都即係有個憧憬啊，即係我個心態就係自己都想搵個伴，咁而家再相處落去，咁佢每一次就係俾負能量我啦，出親去食飯啊或者飲嘢都係，因為要離婚啊嘛，就每一次都詛咒佢外父外母，詛咒佢太太早啲死。我聽到嗰一刻，其實我有話過佢，我話即係你離婚，其實大家雙方唔啱，咪分開咯。點解要詛咒人咧？何況外父外母係對佢幾好噶，佢自己都講嘅。佢係點樣講啊？即係準確嘅 wording 係咩啊？咪就係簽字嗰日，希望佢老豆老母快啲死咯，即係佢外父外母。咁我就問佢，我話點解你唔係詛咒你老婆快啲死，係詛咒你外父外母嘅？佢話希望佢外父外母快啲死，咁佢自己感受下，即係分開生離死別幾痛，即係等於佢而家咁咯。因為我其實感受到佢好愛佢老婆噶，佢係好愛嘅，因為以你即係佢都次次出嚟同你傾偈啊嘛。咁喺你從佢口中聽到佢老婆係有啲咩問題啊？即係而導致到佢離婚，係同埋係邊個提出噶？佢講俾你聽係佢太太，同埋佢係個人幾大男人，即係詳盡佢，因為我老實講，我都係聽佢講嘅啫。同埋佢太太有時即係佢哋兩個啲 WhatsApp 佢都 send 俾我，佢係幾渴求性嗰方面噶，即係阿輝本人，即係好渴，係好需要噶，即係佢老婆唔俾佢，係嘅，即係同埋可能佢太太生完啦，照顧小朋友啦，咁變咗佢喺呢方面可能滿足唔到佢，咁變咗佢就即係一路都同佢即係太太都係去避嘅。佢話佢太太其實同佢生完小朋友之後，第2年已經分開房瞓，所以變咗佢同佢太太，佢有講，佢都係幾個月先至行埋一次，仲係差唔多。佢形容係一路做，咁我太太玩手機嗰隻咯。即係總之我哋簡單講過，依家嗰個 logic 就係阿輝個人就好大拗，佢老婆就唔想，咁所以離婚，咁所以阿輝就要佢外父外母死。要感受生離死別。係，OK，係，對唔住，跟住咧，其實佢後尾每一次都係同我見面。其實有時我真係唔係好想做，但係佢係點講咧？夾硬往我個頭埋佢嗰度，口交。跟住就喺邊度啊？爆房啦！咁你又上咗房啊嘛？咩？唔係咁，你又上咗房咁，佢梗係就覺得一定係會做呢樣嘢噶啦。但係又係咯，起碼你都要係唔會夾硬咯。我明啊，但係起碼你都唔係話，就算即係要做，你都有個前奏咯。係。即係佢冇前戲，一嚟就塞落去，涼都唔沖。係啦，一嚟。吓，涼都唔沖，即刻塞你個頭落去？唔係，有佢沖咗涼嘅，但係就好中意人哋幫佢呢樣嘢。但係跟住就佢係唔理你感受嘅。跟住就即刻就插入嚟咯，係令到你點講？有2次我係流血嘅。係你感覺到嗰一刻，你真係個心態就係做咩事啊？咁即係你做唔緊要，佢冇幫你前戲嘅，大家雙方面冇，完全冇，係完全冇。即係簡單講就係，即係可能你下邊濕都唔濕，總之佢要佢就塞落嚟。係，哇！咁即係你直頭唔會理咯。咁即係你其實每次都唔 enjoy 嘅，一定係。咁當然你可能初頭見翻佢係enjoy 嘅，同埋當時都有即係都有撫摸，但係後期連撫摸都冇咯。同埋即係當然我哋見翻之後一段時間，咁啊，我覺得大家都唔係好適合，都分開咗段時間嘅。但係又隔咗幾個月，佢又再揾你，
咁嗰時真係諗住大家係真係真正正純做朋友嘅，變咗佢就大家出嚟食飯各樣就冇性行為呢樣嘢。佢就原來就同我講，原來又喺網上邊識咗個女仔，佢就已經同埋嗰個女仔喺埋一齊幾個月啦。嗰個女仔咩人？即係我哋分開咗幾個月，細佢12年，同埋係虔誠嘅基督徒。佢俾個張相我睇，斯斯文文嘅。不過佢同我講，佢從來未拍過拖，佢係一個處女。咁就當然佢哋行埋咗啦，係咪先？咁啊 anyway 啦，咁我當然我都戥佢高興嘅當時。咁但係佢講到佢自己咁大食，點解會揀個處女嘅一齊嘅？之前個老婆亦都係因為冇，所以先離婚噶喎。佢就係想揀個處女，咁當然就係開咗包啦，同個處女。佢同你講話已經搞咗。係，咪佢點知係處女咧？有搞嘢嘅。有搞嘢，有搞嘢，後尾知道原來佢即係又係好中意口交噶嘛，佢就係成日叫個女朋友同佢口交，個女朋友唔係咁中意咯，所以而家我覺得佢可能幾個月後都有搵翻我，你話係咪真係當朋友？可能而家我都仲係單身嘅。當時我個心態都諗住啊，大家朋友，希望大家即係聚下舊啦，好難得識咗10幾年，知你渣男噶啦，但冇諗過渣到咁咯。到後期有一次，佢就渣渣低低上嚟我屋企，因為我自己住嘅。咁啊上嚟啊，大家上嚟可能傾下偈，各樣嘢。你可唔可以講話夾硬嚟嘅？咁大家半推半就啦吓，都係發生咗關係。但係就係同之前一樣咯，同爆房嗰陣時，又係將你個頭落去嗰度，跟住就又係咁樣插入嚟咯，即係令到你係好個心身，即係你會覺得你做乜嘢？其實你做乜嘢咧？我想問，即係令到你係好難受嘅，同埋都係把口，即係就算可能同你上完床啦，把口口聲聲都係只係話你只係一個朋友咯。係令到你好搞笑嘅，即係我知道其實呢個男人係好想點啊，又食又拎咯，其實免費餐咯。其實我點解會今日打俾你哋，就係之前我聽到你哋有位女仔啦，就係遇到個渣男同我個 case 有啲相似，咁我就其實鼓起咗勇氣，早幾日就同呢個男士真係阿輝斬咗纜咯。即係早幾日先真係斷，真係斷。因為我問佢，我哋其實算係咩啫？你又想食免費餐，我又唔係真係咁舒服，搞到同埋個關係好似嗱，做愛你就覺得好似enjoy，但係一做完愛係同你保持距離噶。同埋有幾次喺我屋企毫不留情咁樣打俾佢女朋友，氹佢女朋友，係無數次就喺度喺我屋企就無數次同佢女朋友 WhatsApp， 好唔尊重我咯。同埋上個月有一次，我夜晚係有啲事揾佢，即係唔係談情說愛嘅。其實每次我哋傾偈，只不過佢有時啲負能量俾我講埋啲佢唔好嘅嘢。咁嗰一晚我係有啲事揾佢，但係佢一聽電話就係講咗3句咯，我遲啲揾你啊，我遲啲揾你啊，我遲啲揾你啊，我連講一句嘢都講唔到，就收咗線。嗰刻我就驚咗下，即係連一個朋友講一個電話都唔得。早幾日我都有睇翻呢件事，佢淨係講咗一句對唔住咯。你係面對面同佢斬纜？唔係，冇，純粹喺電話度。就係講咗一句對唔住咯，但係我知道佢好不忿嘅，跟住就係想鬧我噶，鬧翻我轉頭噶。點解？即係話你點知佢想鬧你啊？佢又係講埋之前嗰啲廢話咯，一路都成日話我唔係你咁諗咯。唔係，我想搞清楚先。你啱啱又話你話完佢就淨係講對唔住，但係佢又講其他嘢，定係唔同嘅 timeline 嚟㗎？呢啲係同一時間。
即係佢其實唔係淨係講對唔住嘅，佢仲有講其他嘢嘅。佢有講對唔住之後就話翻我，我都唔係好似你咁諗，因為我話咗佢，我話點解即係打俾你，即係純粹一個朋友打俾你，我連呢個資格都冇，即係你可想而知，我唔明點解，因為當晚我問咗佢喺電話度，我話點解你可以喺我度就可以成日同你女朋友講電話 WhatsApp， 但係喺你女朋友嗰度就連電話 WhatsApp 都唔覆得，好奇怪嘅，令到你同埋好 upset 咯。跟住嗰日我早幾日同佢講嘅時候，我唔係你咁諗咯，我唔同，即係男人最中意，因為你係冇價值啦嘛，同埋佢都唔係咁中意你，成日都講一句就係我唔同你拗，你點講就點講，唔會解釋。OK 嗱，大概知道啦，但係都想問翻多少少嘢先。你話佢之後即係分咗手，咁之後又再 contact 翻你，咁就話佢喺即係識咗一個處女嗰陣，之後你哋就食多咗幾次飯，之後又上你屋企又發生咗性關係啦。我想知道你發生呢個性關係之後，到啱啱去到最後，你再講話即係同佢要斬纜啦。呢個 period 係經歷咗幾耐啊？我諗差唔多幾個月。幾個月咁，但唔係見得好密嘅。大概見個密度係幾多度啊？個幾月先一次嘅咋？個幾月一次，咁你嗰個幾個月係 exactly 有冇話幾多個月？見咗2-3次。個幾月係個半月度，即係 total 係咪見咗2-3次咁樣咯？係嘛？3-4次，三四次到嘅。3-4次到，咁即係可能都係outline大概半年，成個時。係啊。大概半年。幾個月，即係係。半年到，咁見咗3-4次，咁就佢都表明同你講有女朋友噶啦。咁係。之後食完飯嗰次，佢又上你屋企，咁樣又發生咗關係，你唔舒服，咁點解之後仲會再見嘅？其實當時我自己同佢講過，我話其實想嚟唔緊要，但係就即係你做唔做呢樣嘢，我唔係話咁需求嘅。但係有一次，我已經同佢講，因為其實我係好介意你今日同我做，其實你琴日已經同條女做緊。我係好介意嘅，我有同佢講過。我想問，咁其實點解你會同佢講呢啲嘢嘅？但係呢樣嘢係正常嘅，係啊，係知道呢件事。係咯，你又知道，因為我點解會咁問你咧？我純粹有疑問啫，即係你又知佢有女朋友，咁同埋都即係聽你個 percent 就其實你都唔係好想同佢有呢一種關係，但係你有呢半年又 keep 住喎，所以我就好想知道點解你會咁樣咯。咁同埋都一次又係咁，兩次又係咁，你仲俾佢第三次，事不過三嘅喎。咁佢每次嚟，同埋大家只不過係食餐飯，但係佢唔會去得遠咯。佢係喺你屋企附近。咁食完飯，我係咪翻屋企啊？咁你又開門俾佢入嚟？你可以同佢講。佢話要去廁所，唔通唔俾佢去咩？公廁咯，商場都有廁所㗎，餐廳都有廁所啦。咁我相信，其實我自己個心態就係。你有一絲希望嘅，我覺得你應該係仲中意佢嘅喎。你純粹真係，我當時係想話有朋友，但係我唔想再有呢樣關係。係咯，所以我就問你，咁點解會再一而再再而三？你都啱你都，因為我都問到好清楚，所以你都半年都3-4次喎。點解會咁樣咯？就係咁，佢即係佢唔可以夾硬嚟噶嘛。佢自己都係一啲即係紀律部隊嘅人咁樣，唔會知法犯法噶嘛。佢可能知道我單身，同埋知我戇鳩咯。咁又唔係咁講。但係我反而咁樣聽啦。其實 Mandy，我覺得你應該係即係你頭先都有講嘅。佢第二次揾翻你嘅時候咧，你都有一絲希望，即係諗會唔會呢個姻緣而家先到啦。係當時係有一絲希望。但會唔會係即係可能即係你啱啱幾日前斬纜之前，你都仍然抱有希望，覺得可以再同佢一齊，或者其實自己心裏面都仲係有呢個人係放唔低咧？有少少嘅。即係唔多唔少，你梗係中意呢個人，女人你先會做咯。唔會話你咁戇居，喂，你呢個人唔中意去做。但係我之前有同佢講，我話如果真係大家純粹維持個朋友關係，就朋友關係。咁最 last 嗰次，佢就係真係講真係揀嚟嘅。又唔可以話強姦，但係我問佢，即係
我哋係咩關係，佢淨係真係講句 SP。哇！喂，係咪好精彩咧？我都知你有你嘅故仔嘅，快啲搵我哋分享你嘅故仔啦。WhatsApp 64295365等你啊！但係我想問啦，即係因為其實你之前已經講話佢好多次都係噏你個頭落去啊，跟住又即係唔理你就插入去啊，你有冇同佢講過你係唔舒服啊咁樣㗎？有㗎，我同佢講，我話冇水喎。但佢都唔理嘅。咁佢點啊？照插咯。咁完咗，即係同埋完咗之後，你有冇真係表達其實我咁樣係唔舒服嘅，或者可唔可以下次你俾翻啲前戲啊，定點點點啊？有冇真係好討論過呢個問題啊？同埋有冇用套啊？佢冇。我同佢講過，我話你可唔可以，因為你大家都明啦，你同你女朋友，我唔知你女朋友有冇病噶嘛，即係講緊婦科病啊，唔係性病。即係我自己都好介意，咁最後嗰一兩次真係直頭都唔理你感受嚟去，即係發生呢樣嘢，我就都好同佢講，我話我流血，佢亦都知，亦都係流唔少血嘅，因為夾硬插入嚟，變咗你根本係乾，你乾同埋你都係唔中意啊，同埋佢係點講咧，係一路令到你搞到你個心態係好難受嘅，我知道，即係自己又好賤格啦，點解會咁樣？一次又一次俾人玩，你都去做咧？咁唔係，我覺得咁，起碼你啱啱講咗，你而家真係同佢斬咗纜啦嘛，早幾日都。咁其實聽得出喺呢個感情裡面，阿 Mandy 係真係好認真對待嘅，同埋係真係中意阿輝嘅。係。咁佢，我唔係反而知佢有冇再揾你？呢幾日幾時啊？佢即係佢，你同佢講完斬纜之後，佢冇再揾你啦。冇，因為佢其實講真呢半年我都感受到佢係叫鳩痕，咪先嚟揾你咯。咁如果佢真係有嗱，我覺得啦，我哋即係我頭頭聽咁耐，覺得都比較厚面皮嘅呢個阿輝都係啦。咁如果佢真係再揾你，咁你會唔會理佢咧？唔會啦，因為我 block 晒啦，全部信息即係全部電話各樣全部 block 晒。喂，你可能要換個電話號碼先。我都啱啱都想講啊，其實應該係你即係如果可以啦，即係我都知道好麻煩嘅，咁可能有啲親戚朋友要俾個晒電話。我覺得如果可以咧，你係可以係直頭係你換過個電話，因為你唔換電話，佢大把電話都可以揾到你。你 block 得幾多個啫？嗱，即係講真啊，佢其實純粹揾免費嘅 SP 啦，即係咁講，即係又唔會同你食好嘢咯。佢又覺得少你一個，因為佢最主要佢都有得發泄啊嘛。我覺得佢揾我今次嘅機會係微嘅。我覺得好難講。即係你哋平時出街咧食飯係邊個俾錢㗎？講真啊，因為之前同佢食飯咧，佢永遠因為都係話冇錢嘅。佢啲錢去晒邊？警察嚟㗎喎，係咯 ，stable 嘅人工。冇㗎，咪話擺晒屋企咯。即係供樓啊，俾家用啊。咁即係都係你俾多㗎咯喎。係啊，食餐飯嗰時大部分咧，係咯。幾百蚊，佢對佢嚟講係好多㗎啦。哇！真㗎，幾百蚊，即係你同佢講300-400蚊一餐飯係好難嘅，因為我自己聽翻啊，佢同佢女朋友平時都係食100幾十嘅咋。咁唔係啊，咁即係其實佢同佢女朋友食100幾十，可能日日食咁，但係同你可能幾個月先，即係可能個半月先食一次都唔肯俾錢。你如果100幾十，佢咪俾咯。即係貴少少嘅咧，佢就話冇錢㗎啦。佢亦都唔會帶你去貴嘅地方。佢唔會帶你去貴嘅地方㗎，因為佢知道有機會佢要俾錢。係啦，即係佢可能佢都諗到，哇！萬一你真係唔俾錢，佢要俾啊嘛。佢唔會帶你去貴嘅地方嘅，佢只會去食啲平嘢咯，即係只會係可能食碗粉啊、茶餐廳啊咁嗰啲嘅啫。我唔係介意咁獨縮嘅，但係佢唔會捨得使1分1毫咯，因為佢唔係除咗我哋嘅，佢自己都好慳㗎。佢係普通警員啊，定係督察嗰啲啊？當然警員啦，當然普通警員。警員
因為點解咧？10幾年後我都即係有問過佢，我話咦紮咗職未？佢話冇。咁佢有冇成日話自己懷才不遇啊？跟住啲同事點啊，好衰嗰啲啊？即係悲劇男主角啊，永遠最慘就係我咁樣。嗱，又咁講喎，佢咧就係因為佢個人幾古縮嘅。佢同我講就話啲同事有啲幾憎佢嘅。哦。咁你都知其實香港地，因為以前啦講緊啊，就算而家都係，可能而家少啲啦。以前都係放工 happy hour 啊，同啲人即係同啲伙計吹下水、飲下酒噶嘛。佢從來都好少嘅，即係我唔知佢係驚使錢定係點啦。咁但係我而家我都冇聽到佢講同啲朋友或者同啲伙計去飲酒嘅，同埋好得意嘅，佢係唔會話同啲即係朋友啊出去食下飯㗎。因為我同佢講過，咦，我話你唔會約下朋友食下飯咩？好少嘅。哦，冇朋友。佢係冇乜朋友㗎。係啦，我反而唔係點會有幾？我想知道佢點解會話覺得啲同事憎佢嘅？佢有冇同你講做過啲咩？佢啲同事冇講。哦，即係純粹佢自己覺得啫，咪懷才不遇咯。係。OK。係，即係嗱，講真，我又唔係佢同事，我唔知佢做嘢點，但係我自己咁樣接觸佢啊，即係講真，可能呢即係年紀，咁我就會覺得哇，好 mean 啦呢個人，講嘢係一針見血嘅，但係佢唔會理人感受咯。即係我就咁同佢講嘢，佢已經有時佢係都成日話我嘅，即係你諗下，我哋都唔係同事，只係大家朋友。我只不過我就你，我唔話你，我唔想你難受，因為我知道你可能經歷離婚啊，可能心情唔好，但係相處耐咗，原來唔係咯，係好一個自私嘅人咯，你睇得到，即係樣樣為自己，即係自己行先咯。喂，咁我想問咧，佢個女朋友而家嗰個女朋友咧，知唔知佢結過婚噶？佢有講嘅，我相信。哦，係，但係即係佢女朋友虔誠基督徒啦。咁佢有點解成日好多時都打俾我發泄咧？因為我問佢，我話咁你唔同你女朋友講，話佢女朋友冇反應，俾唔到情緒價值 feedback 佢嘅，唔夠。係。咁你咧？你俾好多反應佢噶？我哋試下，我哋試下，我試下做阿輝。我會幫我做阿輝。唉，今日個同事咧又喺度射波俾我，好多嘢做啊！咁啊，唔好咁諗啦。咁你平時翻工都係做嘢嘅啫。喂，咁你即係放鬆啲咯。唉，唔係慢慢做。你唔明噶啦，次次都有俾我做噶，佢哋唔做噶，即係份糧又一樣鬥咁多。夜晚平噶嘛，你明唔明？咁冇辦法。咁又唔可以咁諗嘅，咁你自己學你話齋，咪當學多啲嘢咯。夜晚咧，你唔做，夜晚去飲嘢唔叫我。我懷疑佢哋次次去飲嘢就係講我壞話，如果唔係點會次次都唔叫我啊？我知佢哋啲人好多是非嘅，佢哋呢班人。咁你咪溜人食去飲嘢咯，掉標都得噶。溜邊個啊？都唔理我，嗌幾都唔去，咁點啊？咁冇辦法噶，你咪自己溜下人哋，就算唔飲嘢，溜下人哋食飯咯。咁我明佢點解會揾你啦，Mandy。真係幾好情緒價值啊，係嘛？又教到我點做啊！如果我咁樣個 friend 咁同我講嘢，我真係得啦，你走啊，拜拜，收線啦。我真係心諗，你咁古縮，梗係唔叫你啦。係咪？定係 Mandy 你心裏邊都係咁諗啊？咁當初講緊係 OK 啦，係咪先？但係每一次講嘅時候，講得口臭啊！你啲負能量俾晒我啊嘛。好啦，咁你而家即係都真係認真決定斬纜啦。咁你有冇咩渠道啊？識下啲新嘅朋友咁樣啊？冇噶，其實都隨緣啦，我自己。你仲有冇做嘢？但係翻工嗰啲有冇？有嘅。我仲有翻工嘅，翻工嗰啲會唔會識到人啊？好難嘅，其實到即係問心嗰句，大家咁嘅年紀啦，你揀人，人揀你。同埋我感覺到啦，到40幾50歲嗰啲都係想揀翻啲後生咯。即係可能你話當然你會有裝扮啊各樣嘢，但係佢哋嘅心態都會傾向，就算佢哋50歲都好，佢哋會傾向30幾歲先咯。即係慢慢先去向翻上咯，即係30幾歲唔得，40幾咯。咁啊唔好咁諗，因為即係你諗下後生都唔一定揀佢噶嘛。係啊，即係我覺得即係有啲可能即係條件好好多可能會，咁有啲可能平平無奇嘅條件，後生做咩要無啦啦揀個年紀咁大啫？仲有小朋友，雙向我覺得都好。
又咁講啦，學你話齋，可能佢哋個心態，佢哋覺得自己好得噶嘛，即係等於呢個阿輝咁樣，佢都覺得自己好得噶嘛。係嘅，係嘅。你諗下，佢都覺得溝到條細12年嘅女孩子，又處女，咁係，佢應該覺得自己好威嘅，好自豪啊。係嘅，不過佢就周圍同人講，佢女朋友個樣唔靚咯。哇，好啊，佢真係。佢唔係啊，我覺得呢個已經係佢本身個人格係好差嘅人，即係佢反社會人格咁啊！即係你諗下，我同你離婚點解要詛咒人哋即係外父外母咁樣？其實真係都好恐怖啊！所以 Mandy 好彩你醒咗咋，係好彩你有聽我哋節目，聽咗呢啲渣男嘅故事。係啊，嗱不過咧，我覺得嗱 Mandy，即係我哋傾咗陣偈咧，我覺得你我覺得你幾好嘅真係。不如話我哋幫你揾下節目度，即係你冇話要啲咩條件啊？即係唔係？我覺得當識個朋友啫，睇下有冇機會，咪傾下偈咯。都可以啊。係咯，你有冇話要啲咩條件啊？我覺得你應該係，我覺得都有啲觀眾會想同你做朋友。你應該中意啲幽默嘅係嘛？其實我講真，我係眼緣咯。咁你有冇話我唔係好高要求嘅啫。你有冇話可能大概點樣為止係你合眼緣順眼咁樣啊？係啊，順眼得噶啦。同埋講真，即係總之就係，我真係希望行到真係大家做到老咯。我都唔想話即係唔係後生啊嘛，唔會再拍散拖啊，喺度真係 SP，唔會咯。即係希望可以真係行到落去，同埋真係希望嗰人錫自己咯。係。但係你同埋但係你，我想知你嗰個順眼點樣為之順眼先？冇㗎個人嗰個，即係你話可能你係啦，即係當到大家嗰個人做下比喻咁，可能我類似咁樣阿邊個嘅咁樣嗰啲咁樣，即係譬如我自己類似劉俊謙就好順眼嘅咁樣。你講呢啲咪叫順眼，係人都順眼。我都嗱咁講啊，總之。有眼耳口鼻，唔係好太肥，中等身材我 OK 噶啦。咁你有幾高啊 Mandy？ 160。你有冇咩興趣啊？咁我而家多數翻工咯，同埋平時做瑜伽咯，或者同啲朋友食下飯啊，翻大陸啊食嘢咯。哦，咁你身形應該都好 fit 啦，係咪啊？係屬於偏瘦嘅，但係我食多嘢嘅。哇，羨慕佢咯。唔係啦，咁我都希望肥翻啲。哇，好串啊！喂，不如講下你上一段婚姻咧，係點解會結束嘅？都係先生偷食咯。哦，咁你有冇小朋友？冇，好慶幸。喂，你係自己都麻麻地中意咁樣嘅？佢從心嗰個好慶幸，你聽唔聽到係有少少嘴角向上翹嗰個音聽到？嗱，講真係，你知。大家雙方面噶嘛，我先生都唔係咁強求嘅，咁我自己又覺得而家下一代係好難教，所以我唔想話即係我希望我自己，即係當然俾最好佢啦。但係我自己同自己講，你有冇咁嘅真係心理質素，同埋真係咁嘅時間去教導下一代咧？如果冇，你唔好害佢。我希望真係俾最好嘅嘢佢，但係我自己當時又翻工啦，即係你講緊10幾年前啊，結婚嗰陣時，我係冇時間。你當時大家都供緊樓，冇時間去即係做呢樣嘢啊。其實應該講，咁我哋即係聽完 Mandy 電話啦，都替你開心啦，你終於離開呢個咁 toxic 嘅關係啦。係啊，咁都祝你可以即係早日揾到一個伴啦。咁我哋幫你即係唔係？我覺得嗰啲過咗嗰啲唔好提。我哋依家 Mandy，我哋人望高處向前看。我哋依家要幫你，我同大大要幫你組織下你要嘅條件。我哋睇下下一個遇到一個好嘅人，要順眼，好似劉俊謙咁嘅。劉俊謙係我家嘅，係啦，順眼嘅，唔好太肥太瘦，幽默係啦，有少少幽默嘅，係啦，都應該都中意翻工嘅，係咪？因為頭先你話你興趣係翻工啊嘛。咁對方使唔使要有樓啊、有車啊，或者要揾幾多月薪幾多啊？正常咯，即係大家最好自己有間屋咯。咁即係唔係話一定要私樓啊？你公屋都冇所謂㗎。即係最好就有間屋。其實揾幾多錢唔係問題，因為警察揾2萬幾蚊，佢都可以喺你身上。係啦，所以最緊要係要揾個係使喺我自己身上嘅。
係啊，即係嗱，佢就算搵1萬，佢使我8000，我係咪好高興啊？係啊，你諗下，佢搵10萬，原來成1000喺我度，你點會高興啫？係啊，啱喎呢樣嘢真係好係啊，即係我呢樣嘢，其實你何師你講得啱咯，你頭先話我，即係你俾佢一次又一次，其實自己都知真係戇居咯，我明噶。唔緊要，我哋而家幫你揾一個好嘅對象。咁如果大家對 Mandy 有興趣，覺得你哋個條件吻合嘅話咧，就喺下面留言。咁我哋就會或者可以 WhatsApp 俾監製，我哋再 pass 俾 Mandy。係啊。喂，Mandy send 順便 send 埋你張相俾我哋望下。咁因為咧阿 Ben 咧就公認嗰個即係嗰個叫咩啊？佢個眼界好準啊。係啦，因為我唔知你有冇聽過之前有一次 live 咧，阿 Ben 話佢係望人哋張相會知道嗰個男人係咪成日叫雞，咁佢有幾個觀眾真係 send 咗相俾佢，佢真係全部中晒嘅，係啦，係嗰次笑到我哋傻咗，係啦，咁 Mandy 你陣間 send 張相俾阿 Ben，咁到時就如果真係有觀眾都有興趣喎，咁就阿 Ben 會幫你篩選過，咁就再睇下幫你哋交換 contact 啊，咁樣去認識大家傾下偈咁樣。你意思係 send 我個樣？係啊，但係你個樣係我哋睇嘅啫，我哋唔公開嘅，我哋唔會公開嘅。OK， 我哋描述下啦，睇下有冇啲可能啲男仔聽完，哇，長頭髮嘅大眼睛，係啦，我哋係啊，或者你依家 send 俾我哋而家睇下。好啊，我而家 send 俾你睇下先。好啊，等等啊，唔知同我想象係一唔一樣？你想象係點啊？可唔可以 send 埋個警察嚟睇？係啦，阿輝有冇阿輝張相啊 Mandy？ 有啊，瞓緊覺嗰張。好 send 埋嚟 send 埋嚟啊！係咪着住制服，跟住好大份？瞓緊覺都着住制服瞓緊覺，佢啲同事應該唔會影佢啊嘛？因為唔熟，好古縮嘅。哇，Mandy 你邊似有5啊？你細圖睇係個少女嚟噶喎，你係咪煲大數？真係你隻腳咁靚嘅？唔係啊嘛，我玩。冇你隻腳，我想話你都真係個身形係好標準，又皮又白又滑咯，又白滑咁樣喎。唔好玩，唔係認真啊，大佬，大家認真。Mandy 係個長頭髮啦，即係我覺得有啲知性美啊。係望落去係斯斯文文嘅，但係又有啲打扮嘅，都新潮嘅，我覺得。係啊，打扮嘅一個女性嚟嘅喎。咁唔怪得，咁唔怪得阿輝10幾年都揾翻你啦 ，Mandy。腳靚過我，原來咁樣，真係啊！但係奈何當我 SP 喎，有幾開心。唔係嗱，有時咧我覺得你當氹，即係你當我講嘢氹你又好，但係我覺得真係陳述事實。就算佢當你 SP 都好，你諗下過10幾年都揾翻你喎。係啊！依家呢個世界得你一個女人咩？我覺得你都有你優勝之處，你要有翻啲自信心嘅都。即係雖然佢係一個心地唔好嘅人啦，即係我覺得佢直頭真係黑心嘅人。係咁不停離婚嘅有女朋友都要揾翻你，一定有你嘅可取之處。係啊，冇錯啊。哎呀，我哋描述下啦，即係我覺得 Mandy 係個長頭髮啦，可唔可以放大少少？頭先係啊。眼大大啊，跟住個蘋果肌，哇咁飽滿嘅佢蘋果肌，係咯。跟住身形就中等啦，偏瘦啊，我覺得偏瘦啊，中等偏瘦，皮膚都係白嘅，但係對腳真係好靚嘅對腳，係啊，跟住同埋係咧有打扮嘅，即係唔似50幾喎，同埋我覺得 Mandy 笑起上嚟都幾 sweet 嘅喎，其實係啊。我哋認真噶，你唔好笑到咁樣，人以為我同大家講大話。係啊，嗱，即係各位男聽眾有興趣咧，就即刻喺下面留言，唔好等啊！喺下邊或者留低你嘅 email，或者直接就 WhatsApp 我哋情感電話揾阿 Ben 話我想識第幾集阿 Mandy 咁樣咯。係啦，我等陣先，我哋睇埋阿黑心輝個樣先。你影得佢都幾衰喎！哇，佢個樣就真係點睇都唔似咁孤寒嘅，真係。但係佢鼻頭幾有肉噶喎，應該幾有福氣噶喎。佢內心好毒啊！嗱咁你話呢啲靚唔靚仔？我哋客觀陳述啦。佢個樣都唔差，都唔似50幾嘅。係啦，但係又唔係靚仔，但係就都係望落去都唔似50幾嘅又。就冇劉德華咁靚仔嘅。冇啊，邊個有劉德華靚仔啊？真係。
嗱，客觀啲好喎，你哋。我冇劉德華咁靚仔咯，咪？我覺得佢係嗱，如果呢個客觀講就係平時普通喺街望落去40零歲嗰啲男人中挺身材嘅男人樣咯。係啊，我都幻想到佢着制服個樣。哦，係啊，係啊，我都係啊，跑唔喐。唔係啊，係我覺得係呢度係咪人出新聞仔誒幫手啊嗰啲啊，係幫手啊嗰啲嚟，企喺地鐵站門口嗰啲。係啊，似啊，係咯，咁大家就加啲想像咁睇下係點樣咁啦。但係 Mandy 同埋應該係咪細細粒咯？160啊嘛，啱啱係啊，好可愛啊！佢個身形係啊。係，我覺得真係係啊，唔係，我覺得真係睇下有冇機會，即係透過我哋識到啲新嘅朋友仔，或者可能你平時翻工啊，或者點樣，同埋你都啱啱你都話你都中意有時翻去大陸玩食嘢噶嘛，咁睇下可唔可以會唔會識到啲朋友咁樣啦，即係志同道合。係啊，呢個人就真係算啦，你當發咗場噩夢啦，係啊，係咯，絕對係。即係佢再揾你咧，我覺得佢會再揾你嘅。我都覺得佢會啊。佢咁厚面皮，但係你真係唔好再理佢啦，好唔好啊？堅持住。放心，真係唔會再咁樣做。總之佢再揾你，你就即刻直頭嘢都唔使，都唔使，即刻 block 翻佢。你即刻睇翻呢條片，係啦，睇翻你今日講嗰啲乜嘢。係啊，係放心，係咯。我就係因為睇到你哋呢一集之前嗰集，咁我變咗我之後先下定決心嘅。係啊，其實冇聽到，我真係我仲喺度執迷不悟啊。咁啊，今日可能都有人聽完你呢條片之後，再決定 cut off 一啲 toxic 嘅。係啊，可能你又點請下一個啦。係啊，再唔係咧，嗰個黑心輝再揾你咧，唔係黑心輝再揾你咧，我哋呢條片出咗，你 send 呢條片俾佢，跟住先 block 佢。而家起碼有3個人知道你咩樣啦。但唔會再俾其他人睇噶嘛？唔會，我哋知嘅啫。係啊，好啦 ，OK，好啦，祝你生活愉快啦，Mandy。多謝你分享啊！多謝 ，Thank you，拜拜 ，Thank you，拜拜，拜拜。哇，好警世啊！呢個電話都係啊，你睇下佢收線幾開心。唔係，因為我記得之前都係有2個同警察渣男一齊嘅故事嘅，都係之後斷咗嘅。而家第3個啦又。哦，係啊，我第一次聽啫。快 send 翻俾你聽。好啊。係啊，咁我哋即係我哋係認證咗 Mandy 係個靚女嚟嘅，係真係靚女嚟嘅。係啊，即係如果咁嘅年紀真係有成熟啦，有韻味嘅。佢係一啲都唔似5嘅，真係。即係你話佢係啱啱可能4頭啊，啱啱40都順嘅，認真嘅係真係。對腳真係好靚。係啊，係啦，嗱咁條片就係如果大家想識 Mandy 嘅，就喺下邊留低自己個 email， 係啦，或者有啲咩想同佢講，叫佢加油啊嗰啲説話都可以留喺下邊。又或者你哋有啲咩故事，或者都想識朋友咧，都可以打俾我哋嘅。好，拜拜。